鄧不利多過嚟韓國同我過呢個12月嘅，話要我預繳佢半個月嘅人工。啊！你叫我媽咪啊？呢邊呢個唔係藥嚟㗎。안녕하세요，大家好，我係咁靚。喺日本翻咗嚟之後咧，冇諗過咁快就要打開個 cam 咧去拍呢個 vlog。就話說咧，因為今日我想記錄一下，好突發地我要接鄧不利多過嚟韓國同我過呢個12月嘅。本身咧其實好耐之前已經諗住叫我媽過嚟韓國，但係一直都揾唔到一個好時機嘅。11月中咧，我哥又嚟韓國啦，我又飛翻香港啦，月尾我哋又去咗日本啦。咁嚟到12月啦，我就喺度苦惱緊，究竟如果我媽過嚟嘅話，佢應該瞓邊？因為我哋而家屋企咧係得3間房，一間咧就已經全用咗嚟做一個電腦房啦，加寵物嘅房啦。咁得翻2間房，一間咧就係彩彩同埋姐姐瞓嘅房啦。彩彩同姐姐係一齊瞓嘅。咁最後咧就得翻我哋呢間房同埋架廳。咁我冇理由叫我媽瞓廳噶嘛，所以我就諗咗好耐。我哋屋企咧樓下係有 guest house 嘅，但係嗰個 guest house 咧係好 full 好 full。最近咧我就見到12月中有一段時間係可以 book 成個禮拜，我就即刻 book 咗佢先啦。咁但係點解突發到唔需要個 guest house 叫我媽咧可以提早過嚟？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今個月應該唔會再請姐姐過嚟幫手，所以 BB 房咧就多咗個位，我就可以請我媽過嚟 BB 房嗰度瞓啦。呢段喺日本嘅時間咧，香港都發生咗好多事啦。我哋呢幾日其實一直都心情好難平復，同大家一樣都係進入咗一個好複雜嘅心情。一方面又好沉重，好多悲傷，都好多唔知道自己可以幫咩手嘅一個自責同埋無奈同埋無力感。面對好多人生嘅無常，亦都覺得自己好渺小，等等嘅一啲複雜情緒咧。我係去到機場嗰一日準備翻韓國嘅時候咧，我係成個人呆咗。嗰幾日喺日本咧，其實一直日頭咧，你會見到我拍片都好正常，好正常。每一晚一翻到去我哋住處咧，一路喺度睇新聞，個人都係好難平靜，積聚咗好多負面嘅情緒。而同一時間，我工人姐姐佢不斷同我講話，要我預繳佢半個月嘅人工。咁我嗰時其實已經有少少覺得唔係好對路。直到我哋翻到嚟韓國嗰一日咧，佢話佢自己病咗，所以冇嚟到。打開門嘅第一件事，發現我哋間房門係打開咗。一直長期都係同佢講話，千祈唔好打開個房門，因為咧我哋啲貓咧係會衝入張床度屙尿嘅。我見到個門打開咗，已經心知不妙啦。入嚟睇咧，就成個床褥啦，成張被啦，已經係有貓貓嘅尿啦。喺我未回過神嚟再去睇下佢啲行李，我就發現咧佢係得翻1籃幾件衫，然之後佢冇晒啲刷牙嘅用品、洗梳用品，佢有一箱嘢係裝住佢自己啲護膚品咧，入面亦都得翻一罌凡士林喺度，咁其他嘢都冇晒啦。到最尾咧，咁我就咁啱諗起，其實我本身都諗住叫我媽過嚟韓國啦，因為我即刻打俾我媽，同佢講話，你得唔得閒過嚟啊？佢就話得，跟住我嚟耐啲都冇所謂嘅。咁我就今次咧就叫我媽過嚟幫手，咁出動你一個媽媽卡啊，揾鄧不利多做我嘅援兵，一齊湊下孫啦，見下我哋啦。又就嚟新年啦，咁所以都覺得值呢個機會咧，大家都可以團聚，可以同屋企人一齊過咧，都係一件最簡單、最幸福嘅一件事。아니 오신 그래서 깨끗하게 하려고 그러는데 아니 이게 꽉 막혀있는데 이걸 돌리고 있었던 거야. 진짜? 이거 아무거나 안 들어가. 그러니까 내가 하면서 이상하다 싶어가지고 보니까는 自從我哋請過幾次姐姐之後，我哋開始已經對其他人失去信心啦。我就同佢講話都好嘅，其實我呢個世界可以信任照顧彩彩嘅一個人，就係 J。我覺得除咗佢之外，我真係好難信任任何人啦。係啊，呢個係你嚟㗎，彩彩，你可唔可以同婆婆一齊玩？婆婆一陣過嚟探你喎。哇，你做乜拗到損晒啊，彩彩？新玩具嚟了！我之前勁想要佢哋嗰部 Ace Pro 2，跟住好之後又俾 Killing 燒到，勁想要佢哋個 Go Ultra， 成日都要拍啲 POV 啦。一拎住部相機咧，彩彩就會想搶走噶啦。唉，係啊，你一齊解鎖。哇，好多配件喎，有一個 case 喎，你要唔要睇下呢個 case 啊？已經冇嘅睇呢事。哎呀，就係咁細粒噶啦。正，我送翻屋企
企有好多位可以攝呢個磁石，呢個係鐵嚟嘅。個相機喺嗰度啦，可以喺度搖佢操控佢影。你知唔知婆婆嚟緊啦？就嚟到啦！你知道婆婆就嚟係咪啊？說時遲那時快，仲有大概15分鐘，婆婆就嚟到啦。我已經派咗專人去接佢啦，係不斷 update 緊佢去到邊，同埋我都揾到一個可以中文溝通嘅司機去接佢。婆婆，我哋落去仲要順便買埋敏感藥俾佢食定先，驚佢入到嚟之後即刻敏感。哎呀！咦，完全見唔到架車，點解佢會落咗車嘅？我哋頭先喺度等，因為我等咁耐見唔到架車。大風你唔遮翻個頭，遮翻個頭。佢唔行去嚟呢度，我哋見唔到架車。唔夠遠㗎，有啊，我喺個顏色機度啊，阿婆衫。今年興啊，今年啲韓式啊。好，嚟睇。啊，好啦，唔係胡椒。佢都係糊塗，黃俾唔俾佢啫？少。點解呢度有條毛嘅？你避山毛喎。頭先我喺度執啲嘢咧，清空啲空間嘅時候，即係我就喺度睇緊佢留低咗啲咩護膚品啦。佢留低咗啱就嚟用晒嘅凡士林，當佢留低嘅嘢係冇用嘅嘢嚟㗎，佢唔會再翻嚟㗎。收到啲 sample 料，都係我哋買緊嘅 HeatTech，而家呢個版本咧係最受歡迎大 U 領，因為咧我而家着呢啲衫嘅時候，我入面係着咗發熱衣嘅，但係因為佢太低領嘅時候咧會露出嚟啊，咁所以我就一定要一個大 U 領嘅。哇，就係呢件啦，佢 U 領係咁大，佢 U 領 U 到佢可以跌薄埋添，耶！完美隱藏咗，完全見唔到個發熱衣啊！啊！你叫我媽咪啊？早就識叫婆婆啊！你有冇聽婆婆話今日有零食，所以你就冇扭計啊？有車咯，出面落雪啊！不過而家未好大，聽日就會積咗啲雪。韓國嘅初雪啊！而家就諗住整個大醬海苔湯。啊！跟住整啲葱，係其實香菇。食完飯，呢邊你行遠啲啊！你彈啊啲油彈，文車，你遲啲就入唔到嚟噶啦，因為呢度廚房嚟噶。No more， 係啊 ，no more， 出翻去啦，拜拜。No more， 拜拜，拜拜，出翻去啦。大醬，哇！佢呢個會唔會太多咧？好多個 assistant 喺呢度。係咯，佢乾淨就多啲咁解到嘛。哦，夠啦，同事落，係啦。唔滾得。菇好似未分開喎。唔怕㗎，一料就散㗎啦，唔怕㗎。得。係啦。係啦，你俾佢爬上去。佢坐低先嘅。我驚佢坐歪咗啊，跌落嚟啊！係啊，堅持咯。熟啦。又自己爬上。熟啦，咁就熄火咯喎。係咯，你又食 J 炒嘅金菇蒜蓉生菜。呢個就係用尋日食剩嘅豬腳整成一個好似台式肉燥飯咁樣。J 嘅 recipe 佢整咗一個蓋飯。食啊！呢個北湯，一人一碟啊？係一人一碟㗎，係唔鹹嘅喎。你如果想鹹啲，可以加啲鹽。唔好太鹹。哇！呢個佢真係超好食。哇！好正，好味。너무 맛있어。得麻醬。我最近超級需要食呢一啲膠原飲，今日係第一日食佢，夜晚食完佢之後瞓覺，日頭再飲佢嘅膠原飲。哇！你有啲真嚟啊！我哋重複100次，第100次，你老啊！ 앉아서 하게 만들어 봐봐. 앉아서, 係啦，有幾連環喎呢個。옳지. 옳지. 早餐時食都得。啊，我幾中意。呢個膠原飲，咁啲皮膚有翻彈力。可能我個今次冇敏感有影。
呢個唔係藥嚟㗎。冇感覺。我幫你搣，你頭先同埋唔係啊，你我都睇到個口。佢學我哋飲啊！你有冇學我哋飲啊？頭先正諗住買一啲面膜俾我媽啦，因為原來佢好中意敷 mask 嘅，咁我就諗住嚟 Olivine，點知我見到好邪惡嘅嘢係 Olivine Sale。最近咧嗰啲化妝品話我驗到有蘇丹紅啊，所以我就將嗰3個成分咧就 cap 低咗，然之後買面膜嘅時候影低張相，問下 AI 佢入面有冇呢個成分。買咗一堆，呢度應該有10幾塊。佢話因為仲有聽日喎，所以今日就買住咁多先。哇，彩彩都有肉食啊，我哋都有肉食啊。真得？ 1分鐘都冇，1秒都冇。我哋着翻好唔好啊？哇，好靚！我睇出面雪雪，哇，我已經有少少積雪。佢話如果你見唔到對面座山咧，就即係代表落緊雪啊，因為咧佢呢度有陣霧咧，其實就係落緊雪。Do you wanna build Christmas?